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今日係2025年4月25號星期五，歡迎收睇本週嘅波蘭中文電視。我係主播 Susan， 多謝大家嘅關注同支持，我哋會努力為大家提供更多、更即時準確嘅新聞資訊。以下就係本週嘅重點新聞：日 Trump 政府考慮發放生育獎金，鼓勵多生育；而波特蘭公立學區預算緊迫，將削減157個職位。3州眾議院通過新法案，打擊非法按摩業。4全美最宜居城市揭曉 ，Vancouver Gresham 上網。5資金告急 ，Chime 已削減大部分巴士同埋輕軌服務。6學年短，缺課多，小學學習時間嚴重不足。下面請收睇新聞嘅詳細內容。聯邦政府正考慮一項向產婦發放一次性$5000嘅生育獎金，作為應對美國出生率長期下滑嘅措施之一。雖然該計劃尚未得到 Trump 本人嘅支持，但白宮幕僚近日已經就此提案聽取多項嘅建議。全美出生率喺過去10幾年持續下降，引發部分保守派政府倡導者嘅關注。佢哋主張政府應該採取積極行動，鼓勵女性生育。呢個亦係同 Trump 政府藍圖2025計劃中所強調嘅恢復家庭中心地位嘅理念一致。不過，該計劃若要能夠成為法案並付諸實行，仍然需要得到國會嘅批准。喺分析指出，喺當前預算緊縮同埋聯邦支出削減嘅政治氛圍之下，呢類提案能否推進，仍然有諸多嘅變數。面對學生人數持續下滑、營運成本上升，波特蘭公立學區宣布喺2025到2026學年將會實施新嘅緊縮預算措施。預算僅係比上一個學年增加咗1.4%，所以需要大幅削減開支，包括裁減157個崗位。其中高中會減少32名員工，初中減少37名 ，K-8 學校減少16名，而小學則要裁減多達72名。共約3.5%嘅職位將會被取消。學區總監指出，多數嘅職位裁減可以通過員工退休等自然流動嚟達成，唔至於會形成大規模嘅裁員，但係仍然有教職員會將被調動到其他學校任職。儘管係咁樣，學區仍然批准咗增加高層主管薪資從22.4萬到23.9萬，並增設資深總長嘅呢一個高薪職位，引嚟部分學區董事嘅批評。州眾議院喺近日以51票對2票嘅壓倒性票數通過針對非法按摩業嘅第3819A 號法案，打擊隱藏喺按摩店內嘅性交易同埋人口販賣行為。新法案將大幅提高對非法經營按摩場所嘅處罰，從每次違規$1000提高至$5000，並授權州按摩治療師協會喺非法營業場所張貼警告標誌，以提醒顧客。此外，對屢次違反者嘅最高指控亦從輕罪提高至司級重罪，最高可以被判5年徒刑以及$125,000嘅罰款。該法案接落嚟就會交到州參議院進一步審核。如果該法案喺州嘅參議院審核通過，並經過州長簽署成為法律，將會正式生效。你是否喺度尋找兼顧生活品質同埋房價可負擔性嘅理想嘅城市呢？根據生活品質網站公佈嘅2025年全美最佳居住城市榜單，華盛頓州嘅 Vancouver 同埋 Oregon 州嘅 Gresham 雙雙入選，位居全美首列。Vancouver 係位於 Portland 嘅對岸，係一座結合自然美景同埋城市便利嘅城市。佢擁有友善嘅
嘅社區、強勁嘅就業市場同埋優質嘅學校，而房價中位數約為48萬美元，被評為西北地區生活品質最高嘅城市。Grafton 則係俄勒岡州榜上排名最高嘅城市，生活成本相對較低，同時擁有豐富嘅戶外資源，深受家庭嘅青睞。而今次嘅評比僅係將人口喺7.5萬到50萬、房價中位數唔超過50萬美元嘅城市納入其中，所以波特蘭同埋西雅圖未被入列。如果你正係考慮搬遷，呢兩座城市係值得納入首選嘅名單。服務大波蘭地區嘅公共交通營運機構 TriMet 近日警告，如果未能獲得州政府嘅資金補助，將會喺2031年面臨嚴重嘅財政赤字，屆時將被迫大幅削減巴士同埋輕軌嘅服務，影響數萬名民眾日常嘅通勤同埋生活。根據 TriMet 嘅新聞稿，佢哋表明，自新冠疫情爆發以嚟，持續面臨營收減少同埋營運成本上升嘅雙重壓力。預估喺2025年嘅財政年度將出現7400萬美元嘅預算缺口。雖然目前 TriMet 仲係動用緊儲備金維持服務不變，但係警告，如果冇穩定嘅增收機制，恐怕自2027年開始將會削減15%嘅營運服務，到2031年可能需要裁撤75條交通公路線中嘅51條嘅營運班次同埋時段。最新研究指出，由於俄勒岡州小學全學年總時數偏低，同時學生長期缺課比率偏高，使得學習時間同埋全國力相比係嚴重嘅不足，影響到學生嘅學業發展同埋長期表現。資料顯示，全美小學每年平均最低教學時數為975個鐘，而俄勒岡州就係僅約為900個鐘，少咗75個鐘。報告指出，即使學生全勤，學生每年接受嘅課堂時數仍然係低於全國嘅平均。但係更令人擔憂嘅係，俄勒岡州學生長期缺課率高達34.3%，遠遠高於全國平均嘅23%。報告警告，呢種學習時間嘅差距將會對閱讀能力、學習基礎同埋未來升學表現帶來深遠嘅影響。目前州議會正審議提案3199號眾議院法案，要求州政府委託研究如何提升學生嘅出勤率，以制定州級嘅政策提供依據。以上就係本週嘅重點新聞，佢哋嘅詳細內容可以喺波特蘭新聞嘅網站、Facebook、微信公眾號，又或者手機應用程式上面睇到，亦可以請到我哋波特蘭中文電視嘅 YouTube 頻道上面收睇都得。本週嘅波特蘭中文電視就到呢度結束啦，多謝你嘅收睇，下週同一時間再見。